歡迎嚟到離海嘅 channel。今日會去英國嘅電器連鎖店，大家一齊陪我尋找風扇的故事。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嚟嘅咋，睇下入邊有咩新發現先。果然係英國嘅夏天啊！一入到去就見到 BBQ 爐啦，有好多嘢。呢個幾多錢啊？訂飛鏢都唔平噶喎，貴都貴噶喎。千幾蚊咁貴嘅呢個？係咯，咁貴嘅。呢期賣緊咩呢？賣緊剪草機。哇，有呢啲喎，但係呢啲而家唔合法嘅。啊，係咩？只可以喺私人地方度揸嘅啫，唔可以揸出馬路或者係人道。有冇人有興趣？呢度好大噶喎，呢度成間嘢都好紫色啊！睇下先，點解我哋今日會嚟呢？就係因為呢，我哋平時呢好少行呢啲地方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要尋找風扇啊，咦？睇下呢個老公，呢個係咪有睇下平幾多買定阿女嗰個壞咗啊嘛？有冇啲單人揾到好嘢啊？咦？呢個剩翻2個啫喎，執到平嘢，好開心啊！擺落個籃度先，好。當然要夏天買冬天嘢啦，係咪？哇，好多咖啡機啊，好靚！哇，呢個好靚啊，係我中意嗰啲綠色啊。呢個好靚啊！哇，貴嘢嚟喎。係啊，我認得呢個，雖然我唔識讀，但我認得佢個牌子。呢個白色都好靚，同埋我都好中意呢個牌子。個牌子嗰啲廚師機都係好靚。哇，好貴啊！等我哋發咗達啦，我哋就可以買部咖啡機啊！哇，喺呢個牌子真係出勁多咯，勁多款咯。好啊，我呢個哇好姣啊！呢個姣嘢幾錢啊？俾你睇下先，睇下先呢個。你喺香港係邊一個啊？係咪呢個咩？嗱，係呢個牌子噶。以前屋企係有個嗰啲呢啲叫咩？膠囊咖啡機，係啦。可能冇出到機夠。哇！前面有個廚師機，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啊，睇下先。Kenwood， 哇，好多顏色喎！佢而家都出咗，因為我以前係用 KitchenAid 嘛。係啦，我始終都係中意一啲金屬感多啲。係啦，睇下我呢部賣幾多錢先。呢個就係我屋企嗰個。哇！呢度有我好中意嗰隻牌子啊，但係我買唔起啊，因為佢啲牌子嗰啲感覺係好復古啊，覺唔覺啊？好靚啊！我係好中意啲復古嘅 design 啦，咁佢呢個牌子咧勁靚咯。哎呀，真係睇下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就算唔買，摸下都開心啦。因為我覺得佢呢個牌子啲設計實在太靚啦，好復古啊！睇下先，呢個慳40%喎，有冇人有興趣啊？好靚，淨係呢個綠色嘅多士爐我都已經心心慢，希望我快啲發達啦，咁就可以買。好靚啊！哇，好姣啊！呢一個好姣嘅，做緊特價，但係我冇興趣，我中意呢個綠色同埋米色，好靚。呢個好靚。佢有好多呢啲有7喜8事，睇下先。哦，有戲嘅。嗰時喺台灣都有好多即係啲 promotion 咧，即場整俾大家試咁樣樣。但係呢度好似多啲味，英國。好
KitchenAid 啊，佢嘅廚師機。雖然我唔係用過好多廚師機啦，但係我覺得佢係真係最好用啦，真係好好用啦，同埋好襟啦，同埋好實淨啦，同埋佢唔會好有膠感啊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咧實的嘅金屬啊，我都係比較中意金屬型嘅產品，好似實淨啲咁咯。呢個有幾呢個幾 QQ， 呢個幾錢？阿先，好有型啊！我以前嗰波係黃色嘅，我呢個好細粒喎，呢個係咪要拎出嚟噶？其實我好想買翻部咧呢啲細型嘅相機，因為我而家通常都好多時都會拍 vlog 啦，咁有陣時我部手機咧一嚟好快冇電啦，配合翻嗰個雲台，一係就即係手機好快冇電。同埋有好多時咧，好第一身嘅視覺咧，都冇辦法去拍得到咯。係啊，就算呢個幾錢啊？呢個 4K， 睇下先，而家係2000幾蚊港紙度。呢個咧，呢個係運動相機 Pro， 睇下先，因為我知佢而家出咗一個係叫 Go Ultra 啊嘛，我都想即係唔買都睇下啊嘛。係啊，我都想乜嘢儲錢咯。我而家都咩啊？我而家賣緊我而家屋企有啲咩家當賣咗佢咧，就睇下可唔可以買到一部呢啲運動型嘅一啲 cam 咯。嗰邊就係 DJI 嘅，大家有冇用過 DJI 定係 Insta360 邊個好啲啊？但質感咧，質感好似摸落去咧，360咧，好似好唔知觸感就係咯。呢個係可以咧剝出嚟噶，即係佢有個類似磁吸嘅物體嘅。呢個幾錢？呢個係呢個價錢。哇！呢個咧 Pocket 4啊，呢個唔係喎，佢而家出咗嗰隻咧係有兩粒鏡頭，呢個係得一粒嘅啫。哇！呢啲好正，不過對於我嚟講冇乜可能係可以擁有。對於我嚟講太貴。跟住佢就有啲雲台，佢嘅雲台幾錢啊？賣緊16同埋735磅咁樣。睇下先，呢邊就係相機部門啦 ，Canon。哎呀，好可愛啊！呢個好得意。OK， 呢邊就有啲腳架。BB cam，BB cam 好靚，好得意。我以前就冇用呢啲產品，屋企好細啊嘛，唔需要啲產品。哇，咁得意嘅，點解呢度會有 LEGO 嘅？喂，咁神奇嘅。睇下先，呢度有好多爐頭賣，微波爐啦。咦？呢個咁得意嘅 LG， 咁樣突出嚟嘅，呢個幾靚，銀色，好似好鋪咁啊！呢啲。好似嗰啲71嗰啲咧，都順服係啊。結果嚟到我哋呢度冇風扇賣啊！救命啊！諗住買風扇噶嘛，諗住碰下運氣啦，點知原來咧，哇！呢個嘢咧好巨啦。但係呢個係咩啊？係咪冷暖嗰啲嚟㗎？呢個幾錢啊？月供18,449 夫妻，真係誇張，好貴啊！嚇死人啊！呢啲唔係平民買㗎。我呢個咧，好大個窿喎，呢好大個窿，好笑喎！呢個點玩？佢係由呢條罅嗰度出嚟㗎，呢個又幾搞笑喎！好似個風筒咁樣啦。哦，OK。咁搞笑嘅，呢個係咪最大風噶啦？你開到，哦，
好笑喎呢個幾有趣啊！大家覺得呢個平定貴啊？可以話俾我知。但係呢個係幾搞笑嘅，就係咁啊！睇完呢個英國國產牌子大實，嚟到俾錢嘅環節，但唔知點解呢度冇人。點啊？我哋俾完錢啊，啱啱我哋係夏天買冬天嘢，所以11磅就搞掂咗啦。購物完畢啦，購物咗呢一個電氈啊，熱浪嚟買電氈啊，所以好抵，11磅搞掂。好咧，有需要買電氈嘅朋友，叫過嚟買，平好多啊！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啦，我哋攞返架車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Feelings grow, it's a moment together, stay a little bit more, feast with Nicole.